大家好，黃小姐。嗱，今日嘅話咧，喺我哋嘅東寶灣同大家去分享呢兩套單位啦。咁其實呢套單位同樓下嗰套單位嘅話咧，呢一套係一次都冇影過嘅，因為之前業主自己一直喺呢度住緊啦，所以嘅話咧，佢嘅意思就係、先賣樓下嗰套啦，咁樓上呢一套就先唔理佢啦。咁嗱。難得有機會咧，就上到嚟兩套單位一齊分享俾大家。嗱，我哋先嚟望一望出邊嘅呢個景觀，兩套單位嘅面積、座向都係完全一樣嘅。嗱，68平方，跟住成個開間嘅話咧係去到咗6米。當然啦，單位裏邊嘅話咧係有呢個煤氣管道，所以後期我哋如果係自己要改呢個明火廚房都冇問題嘅，可以改廚房啊。咁你亦都可以選擇任何改造都唔做都冇問題。咁呢一套單位咧，業主佢自己真係當倉庫咁樣用嘅啫。嗱，我哋可以見到嘅啊。雖然呢一套佢間唔中會翻嚟住，但係嘅話咧都係好似倉庫一樣嘅。咁所以嘅話咧，裏邊基本上保養得係 OK 嘅，因為本身三期佢嘅樓齡就會比較新淨，所以裏邊基本上冇點樣去住過。只不過呢啲嘢嘅話咧，後期佢自己都會搬走，所以可以默認為單位嘅話咧係冇家私出售嘅。咁嗱，成個開間非常之闊落，洗手間嘅話咧依然都係三期嘅洗手間，係大到可以做房間，可以擺浴缸，完全冇問題嘅。嗱，咁裏邊嘅話咧，佢基本上都冇點改造過，但係都可以見到有非常之多嘅呢個自己嘅呢個私人用品嚇。咁嗱，再嚟翻呢個位置啊，業主嘅話咧非常之中意踩摩托車嘅。嗱，再嚟翻呢邊，仲可以見到開放式嘅廚房，跟住仲有一堆嘅呢啲跑步機啊。啲儲物架全部都喺晒度嘅，所以我哋基本上冇乜嘢好講嘅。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佢現時呢一套單位係218000嘅，咁樓下嗰套嘅話咧就係208000嘅。咁我哋睇完218000嘅單位，我哋再去樓下睇一睇嗰個208000嘅單位。如果係你點樣去選擇？高一層貴1萬，低一層平1萬，兩套單位任你揀。嗱，而家嘅話咧就落到嚟樓下，哇！我覺得好似呢一套樓，因為呢一套嘅話咧，佢冇擺太多嘅雜物喺呢邊，所以我覺得哇，呢一套反而我覺得比較中意，而且呢一套嘅話咧，仲要平1萬，呢套只需要208000。嗱，景觀嘅話咧，樓上樓下其實相差唔會太遠。嗱，我哋而家都可以聽到雀仔叫。景觀嘅話咧，而且我哋呢一個房號嘅話咧，就出嚟咗少少，所以佢望出去，我覺得其實都唔差嘅呢一套單位。同樣佢嘅開間係去到咗6米，非常之闊落，而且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佢其他多餘嘅雜物全部都拎走晒嘅。嗱，熱水爐新嘅我哋後期唔需要再去裝噶啦。煤氣錶亦都係新換嘅，所以都唔需要去換啦。嗱，包括佢呢個非常之有造型嘅呢個洗衣機佢暫時冇話要搬走，但係到後期呢啲都好小事嘅啫。嗱，嚟到裏邊嘅話咧，嗱，佢多餘嘅嘢全部搬走晒，所以而家睇到成個單位嘅空間非常之乾淨企理。嗱，裏邊大梳化1.5米嘅大床。跟住嗱，客廳嘅位置非常之闊，6米嘅開間，畢竟呢種單位嘅話咧，入到嚟裏邊望出去，基本上全部都係呢個海景、橋景，仲有平時周到嘅景觀，所以景觀非常之唔錯。嗱，再嚟睇一睇我哋嘅洗手間。嗱，洗手間同樣都係大到可以擺浴缸。後期嘅話咧，其實洗衣機如果我哋唔擺浴缸，洗衣機擺呢個位置係非常之好嘅，有去水位，又有水位同電位，跟住坐廁嘅位置、沖涼嘅位置，呢啲全部都係佈置好㗎啦。咁我哋就唔需要將洗衣機擺出去出邊嘅呢個位置啦。咁成個單位嘅話咧，嗱，呢邊客廳餐廳，佢呢邊嘅話咧，電位包括呢啲簡單嘅電視櫃全部都係發展商交標嘅。佢裏邊嘅話咧就冇做過任何嘅改造啦。咁嗱，開放式嘅廚房，包括呢個位置嘅話咧，後期自己可以做翻個餐邊櫃，將個雪櫃包埋入去，咁就 OK 㗎啦。嗱，再入翻嚟呢邊，哇！嗱，其實呢個位置鏡頭調轉過嚟嘅時候咧，就可以望得到其實成個單位嘅景觀係非常之唔錯嘅。而且我個人認為係呢個單位目前對於呢一套單位佢嘅性價比嚟講係非常之高嘅，佢只需要208000，樓上嘅話咧就218000，而且呢一套單位嘅話咧，我就唔需要等業主佢搬嘢走，佢因為基本上
佢如果要攞走嘅就攞走㗎啦，唔攞走嘅話咧，基本上都保留落嚟，我哋就可以直接搞搞衞生，買些少自己心儀嘅呢個家私同電器，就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啦。兩套單位，你中意邊一套咧？黃小姐自己嘅答案應該係介紹嘅時候已經同大家透露咗㗎啦嚇。兩套單位面積一樣，朝向一樣，跟住嘅話咧價錢嘅話咧就爭1萬，一套貴1萬，一套低1萬，因為樓層爭咗一層嚇。如果係你點揀？如果你有唔同嘅諗法，可以喺黃小姐嘅視頻下方留言，或者添加黃小姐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可以同黃小姐傾下偈㗎嚇。兩套單位就同大家介紹完啦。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加多關於我哋東寶灣嘅生活配套、交通配套仲有遊樂設施嘅呢啲配套，都可以添加黃小姐聯絡，了解更加多詳細嘅信息嚇。咁成套單位兩套單位就帶大家一齊睇晒啦。咁如果大家有唔同嘅諗法，記得聯絡我。咁我就下期再見咯喎，拜拜。